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 UP 嘅節目。咁我哋5個大家都好熟嘅，咁我哋今日過嚟係傾咩㗎？今日我哋係嚴選咗32位香港嘅撲克男牌手。係，咁我哋就從唔同嘅角度去討論下佢哋咁啦。但係就絕對係主觀㗎啦，就完全不代表本台立場，係純粹主觀嘅想法嚟嘅啫。係，咁我哋32個臨尾修正只有1個冠軍出嚟。係啦，就係我哋嘅冠軍啊。係，但係都完全唔代表咩嘅，完全唔代表咩。咁啊，喂，子柔不如介紹下我哋嘅嘉賓先。咁我哋今日好開心邀請到我哋2位靚女同埋一個靚仔啦。咁呢位就係阿詩啦，跟住阿綠茶，最精緻美少女，同埋 Dicky 啊，男神 Dicky， 海神 Dicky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，係嘛？我哋而家先邀請嗰2位靚女幫我哋進行第一輪嘅抽見牌。好，抽係你啊！好緊張啊！係呢個葵扇七對呢個即係7號對20號。陣間可以。哇，邊個嚟㗎？哇，型到咁嘅喂！左手邊嘅牌手係 Terry 喎。喂，開埋第二個，對邊個？對邊個？哦 Jackie AJ Shooter， 我諗大家都。不如 Jackie， 我自己講講我意見先啦。係。你問我呢兩我位咧。哋從一個咩角度比較佢哋先啊？首先，如果講樣貌咧，就2位都靚仔，我就覺得唔使太多討論㗎。喂，問下我哋兩個姐姐，其實識唔識佢哋㗎？其實。我識 Terry Wong， 我都係。即係另外講我唔識。另外一個好似有。但係另外嗰個都幾靚仔喎，望下而家好似。好似有睇過嗰啲片。即係知啦，其實。阿 Jackie 係啊，冇錯。係。近期阿 Jackie 係都幾多人認識㗎，佢哋個 channel 都做得好。唔係睇佢哋兩個都拎晒冠軍相，其實都知一定係出色㗎啦。咁喺你面前就好多人都熟悉啲嘅。唔好咁講。係咁，我哋而家從一個邊個角度比較佢哋先啊？嗱，你問我嗱 Jackie 佢近期有幫我做，即係同我做過一個訪問啦。我覺得佢個人係對人品好，人品好係有熱情，但係冇辦法嘅，始終 Terry Wong 好兄弟，我一定係支持。佢從一個親情嘅角度，從一個友情角度出發。係咁 Terry Wong 除咗打 poker 咧，佢對於呢個 poker 嘅運動入面係推廣，係。即係我知道佢仲有做一啲。即係或者係比賽咁樣。係，即係個影響力嘅上面。咦，咁係嘅話，咁如果 AJ Shooter 呢個 Jackie 佢好似係有教 poker 㗎嘛？係啊，咁嗰個推廣力仲強啲喎。嗱。咁我要講一講啦，因為如果連 Dicky 都有發現到佢係有教 poker 咧，即係其實佢做得好全面㗎，即係都多人。因為啲 friend 搭 friend 會 spread 出去，咁好易好多人知。可能呢2位阿茶姐冇咁熟咧，所以就佢就靜。咁你望落邊個睇啲啊？冇得揀啊！除咗我之外喎，你唔好無啦揀咗我啊！揀 Terry 啦，你朋友先啦。但靚仔嚟講 Terry 同 Jackie。咁真係不想揀少少。嗱，因為我哋始終有32個人，我有32個人，我哋唔可以討論到沒你，我哋真係要憑感覺揀㗎啦，我覺得。嗱，如果左邊就左手，右邊就右手，右邊。右手，咁啊咁1、2、3，全票左票，唔好意思啊 ，Jackie，因為我哋識得聽片耐少少，下次見，唔係有冇復活戰啊？咁啊下一集咯，冇所謂㗎。阿 Jackie 我哋都中意你，但係 Terry 識得耐咗少少，純粹佢係有一個友情嘅歲月嘅分數。喂，事不宜遲，我哋第2彎，咁就我同阿子柔好。喂，嚟了。紅心綠係16號對梅花九係29。梅花九。16對29，睇下咩主角出嚟。好緊張啊！識唔識嘅咧？唔知。正㗎，陣間哇！喂，開埋先啊！做咩啊？哇！喂，好似好熟面口喎，兩個都識喎。我哋首先整個左手面先，左手面嘅選手係大 J， 哇係都識啦。右手邊係我哋嘅759啊。759即係咩？阿信有冇人唔識？有冇人唔識呢兩個啊？你唔識邊個？你唔識邊個？介紹下。兩個都唔識。我都唔識。大 J 都唔識。你知唔知邊個劉德華？冇嘢，講笑。大 J 咧係一個好出名、好多 followers 嘅一個 YouTuber 嚟嘅 KOL。係咪近幾年多啲打波？近幾年多啲，唔係阿 Spell 同我講話好多年前同佢一齊打啤嘅。香港人，全部香港人嚟，咁但係就佢就移居咗去日本嘅，啲日文啦啦聲嘅。反而佢老婆都係日本人嚟嘅。呢個我哋比較英國勁啊！呢個759。呢個係咪叫做後起之秀嗰啲啊？係，絕對係。如果佢早翻，你當佢啦，早翻3年出世嘅話咧，就冇咗 Dicky 㗎啦。即係我都冇定。你死埋啦！咁我去邊啊？我希望你嘅高度唔係淨係去到 Dicky 呢個高度啊。佢嘅高度咧就遠比 Dicky。你就即係玩阿信嘅啫。但係呢個好彩熟啲就可以諗埋。係咁，事不宜遲啦，快啲啦！而家即刻開始討論嘅角度係咩啊？而家討論嘅角度係嗱，你問我從一個咩角度出發？唔係啊，技術上啊。嗱，認真，如果技術上就唔傾㗎啦。
我就兩個都勁嘅，兩個都勁，兩個都勁。我真心中意阿信。你做咩揞住心口講？我真心中意阿信。掟咗個肚嘅，諗住我俾阿師發現咗。哦，我因為我同阿信真係熟啲。咁你嗰票都扭轉唔到㗎啦。扭轉唔到。咁阿茶，你望下兩個邊個個吸引到你多少少？我兩個都唔想要啊！夾硬要認識。邊個認識多啲咧？咁都係順仔。我順仔。但我覺得而家大 J 呢個 pose 好似型少少喎。我會揀大 J 咯。大 J 係。大 J 近期仲要打過 Triton 添㗎。哇！咁係有一個大賽經驗，大賽喎。Triton 啊，好似真係有打。真係啊！佢自己錄片錄晒㗎。咁好有心機。咁好強喎。我哋遊哥咧？咩啊？遊哥。我啊，我可能唔好意思啊，大 J，即係我可能會投俾順仔嘅呢啲。即係原來大家都係重感情嘅喎。即係啱啱全部都係熟嘅咋。嚟啦，我哋諗啱啱有冇人要起嘅討論先？你覺得？有冇嘢討論？有冇嘢諗？有冇嘢傾？我哋嚟一自己投啊，自己投啊，自己投啊！大 J 左手，阿信右手係咪？好，嚟1、2、3。我哋係3-2。阿信碌係邊格？咩？好，拜拜大 J。下個到邊個抽啊？我哋而家抽晒啦。好，我抽晒去。好，睇下邊兩個 PK 先。梅花煙係蘇比 camera 21號，跟住葵扇10係10號，10對21啊，唔該。梅花煙哇，咁靚仔啊呢個，標誌，哇，咁型嘅啲相全部係，喂重量級㗎喎。梅花煙係邊個？梅花煙係邊個？梅花煙邊個嚟㗎？我想問21號。我哋左手面嘅參賽者係絕無死角嘅阿 Lam，全範圍360度靚仔。靚仔到咁都有，佢係全範圍靚仔。佢真係好似拍戲嗰個阿 Lam 喎，其實。冇啊！我好老實講，你人都知嘅。你有冇識人打牌靚仔過阿 Lam 啊？我暫時未揾到啊！我未揾到，我未揾到。唔係你唔好成日計埋我落去啊，大佬。係啊。我想話大家都冇見過阿 Lam 最靚仔嘅時候，係點㗎？係幾年前㗎啦。幾年前依家走樣少少，但係走樣咗。咁有幾多分證啊？你估？阿師。以前係喺我心目中有95分嘅，而家94咯。而家可能冇見佢，我懷疑佢可能得100幾啊？哦，是但啦，都唔重要，都好高分㗎啦。我哋留咗啲嘢，我哋未介紹右邊嘅。係啊，我介紹咧，我哋介紹右邊嘅隊員就係近期好出名嘅 Leo Poker。係介紹翻。你知唔知啊？我知，因為咧阿 Tom 咧就引薦過我同佢影一張相。嚇？點解嘅？因為我有睇過。介紹仔俾你識啊！哦，即係你覺得佢靚仔？唔係，我覺得佢好有創意。有創意，我同意完全分年嘅，搞笑嘅。阿茶姐你點睇啊？有睇過下啲 views 咯，都係啲嗰啲流量密碼嘅。流量密碼 OK 即係搞笑片。搞笑嘅搞笑。尤其是佢。但係搞笑喺顏值面前係一文不值。我記得好似 Leo Poker 佢係咪喺澳門有一個贏咗一個唔止啊，澳門又有。澳洲咁啱都有。哦，邊個？唔係我記得一個係大啲㗎嘛，澳門係咪？佢澳門嗰個係贏咗100萬。哇！澳洲嗰個好似贏咗60萬。我冇記錯啊！我冇記錯。但係阿 Lam 今年喺拉斯維加斯。唔係阿 Lam 年年都好強㗎，唔使講啦呢啲。年年都有錢贏嘅，年年都贏㗎。你講阿 Lam，你求其我攞一樣嘢嚟比較都係好強。你好老實講，佢一行出嚟就已經係贏咗啦。你同佢比一樣嘢啊？係啊。哦，咁靚仔啊，走啦咁樣。係咯。啲人出埋啲籌碼講，你咁靚仔，你贏啦。我第一次見到阿 Lam，我心諗哇，如果我係女，我都預咗。真係，都唔知有咩輸嘅佢，喺自己諗咯。左手面係阿 Lam，右手面係。左手阿 Lam，右手 Leo Poker 好啊。撞到啦，唔使啊 Leo Poker 呢單嘢。得啦，收聲啦，嚟啊，準備1、2、3。阿 Lam，即係。唔好意思啊。跟住阿 Lam 真係大唔係咁，我咁啱抽咗條籤太強，你對手太強。係啊。得未啊？好，我哋下一彎我同子柔抽嚟你咪好驚抽到自己啊？阿 Dicky 好緊張。即係邊個咧？有真係有我喺入邊嘅咩？粒牌你紅心嘅。紅心2 12號對23，12對23，冇俾我見到自己嘅死人樣啦！哇！邊個啊？好熟㗎呢個！哇！呢個同你講，哇好啊！即係咁啱抽到，唔好意思啊！哇，兩個都好好朋友啊我哋。哇！你兩個唔好再抽牌啦。我想問紅心2係咩？紅心2係邊個啊？邊個嚟㗎？紅心2？紅心2 Anson。哇！呢個係哇有排搞喎呢個。嗱，左手邊介紹翻先，我哋介紹翻先。我哋介紹翻我哋嘅 Pro 先，我哋嘅 Pro 啊，今次真係。今次真係 Pro 啦，呢兩個都。紅心2左手面係 Anson 真。介紹翻俾大家聽啦，Anson真佢贏過3條金手鏈嘅，即係除咗係喺現場之外啦，佢 online 都贏過金手鏈咁樣，即係佢嘅成就係非常之高，係我哋嘅前輩啦。喂，大家一齊致敬一下先，非常之厲害嘅一個牌手。另外嗰個都係不容忽視啊！你哋講。哇，呢個
頂唔順，阿子由你嚟嘅喎，真係。我同你話有個朵㗎喺香港，直接講出嚟啊！胡鬚佬，胡鬚佬咩啊？香港撲克教主嚟喎，人哋咩胡鬚佬大個批圖。香港哋嘅 spell 教主。係啊，佢哋兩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啦，喺我哋嘅香港撲克圈。咁佢哋嘅成就都係好高啦。咁我哋嚟緊應該係好難去比較呢，從唔同嘅角度分析下咧。你問我咧喺個牌技上咧，我係完全冇資格去講究竟佢哋兩個冇資格評論係，我哋從一個我哋從一個欣賞嘅心態。你問我就如果係我就同阿 Spell 熟啲嘅。你同 Spell 熟啲。你有打有成分啦，真係。唔係咁，我屌喂我一定 Anson 啦 ，Anson 真喎大佬。都姓真啊！梗係啦，食3蚊七啊！梗係啦，仲要我同 Anson 係老友嚟嘅喎，唔係話同隔離嗰個唔老友，不過嗰個隔離嗰個成日都黑我真，係打佢。都搞笑嘅。我都想打到㗎。係啊，但係大家心目中咧，你哋都好熟㗎嘛？呢兩個係啦，咁出名，係咪都心裏有數㗎啦？阿茶姐係咪仲分析緊？都係揀 Anson 㗎啦。睇翻佢個動作專業到。幫手嘅 Spell 定係 Anson？我應該會揀 Spell 嘅，因為我同 Spell 熟啲。OK。原來大家一腳到尾計熟唔熟嘅？係啊，係咁㗎啦。係啊，你係啊3條金手鏈啊，人哋好。咪你聽下阿 C 先啦。佢帶出嚟嘅人都有好多個。係佢真係用心去發呢個發呢個。即係佢嗰個影響力好強。係啦，係其實真係好大都好熟嘅。係咁係睇你咩角度出發啫。我哋而家係咪差唔多㗎啦？準備。阿子由有冇？唔使講啦，係嘛？係咯，冇嘢講㗎啦，算啦。佢咁樹大都冇辦法真係。所以我中意薯仔㗎嘛。好嗱，左邊 Anson，右邊係 Spell 啊，準備嚟，1、2、3。哎呀，輸一票啊，3-2，3-2 ，Spell 贏咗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同我同姓嘅 Anson 啦，冇咗啦。葵扇九。葵扇九係9號對19。葵扇九紅心七。哇！點解又喺呢度？有得困喎呢啲。喺我眼中就難困啲㗎啦都。唔係咁睇你咩角度嘅，如果你從一個大叫嘅角度嚟。哇，其實係好難，好難。得啦，介紹下先啦。介紹下。左手面係Let Go。右手面就係咁，我哋介紹咗Let Go先啦，好唔好？喂，Let Go啊，Let Go佢係咪近年比較多出現喺我哋 MPT 界，而且佢都係多成績㗎。佢上次係咪 APT 嗰個 Superstar Challenge 係咪贏咗個25K 第2名？佢同阿丁包 catch up 㗎喎，chop 咗㗎，係啊，咁犀利，同埋佢嘅嗌牌咧係好肯定，驚天地㗎喎，全香港第一，全場㗎喎，會拉佢指住嚟嗌嗰啲嚟喎，真係全場都聽到啊嘛。咁右邊嗰個咧？右邊嗰個就係我哋全部人都識㗎呢個 Peter 哥哥，香港撲克界嘅一個美男子啦。Sushi 係啊，完全係中流砥柱，係啦，牌技穩健，而且係一個成熟嘅男人咯。係你問我就我嘅牌技啦，好大情況係被阿 Peter 啟發。講真嘅，講真。同埋 Peter 都叻嘅喎，佢係由一個好好嘅職業去再講埋咩職業啊？會計師。係啦，再去投身呢個全職嘅撲克，即係我覺得都要有勇氣同埋。有一個實力咯。係。茶姐你熟唔熟啊？叻哥啊？叻哥好似唔識，唔算識。哦，咁我見過一兩。唔算識，咁我知你咁直接睇啲係咯，係我都係睇樣啦，大家知啊。審美派呢度。咁即係揀叻哥啦。叻哥就都靚仔嘅，但係 Peter 冇辦法識咗咁多年，都仲係維持呢個頂流靚仔啊。完全係冇問題。好啊，咁我哋嚟啊，我哋揀啦。左邊係叻哥，右邊係 Peter 啊嘛。1、2、3。拜叻哥。唔好意思啊。 26啊，26 31對26，哇！又係呢啲嘅，點解又係呢啲嘅？係咪都係熟悉面孔啊？我識，我都係識 Angel。 Angel 嘅我聽到。 Angel 嘛。好嚟介紹下你哋。梅花鹿係邊個啊？梅花鹿26號邊個嚟㗎？咁樣。26阿 King。好，咁我哋右手面就係阿 King，咁就左手面就係馬老闆。咁阿 King 你哋唔熟啦，咁就我介紹多少少啦。阿 King 咧就係近期咧一個好多人討論嘅一個IG page 就叫做正 EV Poker 嘅其中一個創辦嚟嘅。咁就佢出名咧就係靚仔啦，同埋牌技就了得嘅。
係啦，咁我就年輕排手，年輕排手，你都冇見過？有見過。咁你覺得佢打成點啊？覺得幾靚仔，跟住後生咯。唔唔係打成點，我唔係對咗好多次啊，對1、2次啊，應該正打成點係後生應該正常狼啲咯，狼啲啊，馬老闆咧，同阿馬老闆一樣咁狼咯。哦，即係兩即係個都係兩個係同 aggressive。賽道嘅 aggressive 我覺得 player。馬老闆狼啲。係啊，馬老闆狼啲。馬老闆好狼死㗎都。咁但係我哋討論翻嚟講，就你哋熟馬老闆，不如你哋講下先啦。我唔係我兩個都唔係好熟㗎咋，點解？好多年前嘅朋友嚟，係啊，多年朋友係嚟。好多年冇見。咁你會唔會打呢以為個消失嘅？咗？喺度喺度，仲喺度。咁我會揀阿 King 嘅，因為佢好靚仔咯。哇！好陽光，靚仔靚係咪好陽光啊？正 EV Poker 嘅另外一位係佢女朋友嚟嘅。冇所啊都謂。得我哋而家討論男仔靚仔咪討論佢有男友都想我哋欣賞佢男可以友，可以證明佢好眼光啊嘛。啊 J Lin 你又好啦。咁我哋而家係咪大約投得㗎啦？差唔多。咁啊嚟咯。好，嚟嚟啊！準備好左邊未？馬老闆，右邊阿 King。好嚟， 1、2、3，仆街！幾多票對幾多票啊2、3對2。阿 King 啊，我哋左邊3個係揀咗，阿 King 啊，係跟喂，我同阿茶姐抽，呢度，葵扇煙，葵扇煙，紅心九紅心九99號1、9、1同10葵扇煙1同19，1對19。 1，哇！命中注定嘅，命中注定。我想問紅心九係邊個啊？紅心九紅心九係 Danny Tan。冇啦，好投得。超強勁啊！咪講下介紹下先，我哋介紹翻。左手面嘅就係等阿師姐介紹啦，左手一面嘅號係邊個啊？左手係親餐嘅但係咁樣形容人哋嘅，人係哋叫阿 Will 啊嘛。咁個個都係係跟多次嘅哦，本事。哦，即係佢佢嘅係，本事嚟哦，佢係㗎。創業。係啊，創業即係佢創業又成功，打啤又得。咁你知唔知佢近期最出色嘅一個知 Try to Win 啊嘛， Try to Win 大家都知㗎啦有料有佢料。入咗好多 file 啊嘛。唔係最威水嗰嘢。咪最威水最威嗰嘢。係咪水我 set 九啊？有一個 event，有佢冇睇，佢冇睇。一個 event，佢全程 trip leader 係一個 file table，係跟住佢臨尾就有少少唔好彩，拎到第3。哇！咁你真係好彩第啊！ 3，咁嘅輸運，一輸實力㗎，我覺得佢輸運咯。哇！係啊，第3啊嘛，好似都贏咗幾多錢㗎喎，20-30萬美金左右啦，差唔多啦。唔係我知咧， 20-30萬美金我知阿 Will 咧係之前都好即係專心於事業啦。咁係好似今年開始咧，就想喺大展即係唔想俾個事業耽誤咗撲卡咯，係啦，一句講所以新呢晒。個運動就大呢度都衷心祝福佢成功啦！一定成功啦！佢而家衝出嚟已經拎到第3都啦。係啊，轉頭我哋都冇定阿師咧已經係盡咗力去即係盡量介紹啦，因為大家都已經預咗揀咩啊。雖然我哋另外一個冇討論嘅，咁定係我哋直接投完下一 round 先再討論呢個人啊？唔係，佢會落到好後嘅，因呢個為係你贏硬嘅呢個。講一講啦，講一你講講。啦， Danny 哥係我嘅偶像嚟嘅，冇啊，唔使講啊。全港第一啊嘛打手我最強打手。佢唔係全港第一，係全世界第一喺我眼中。係喎，直頭係全世界第一。冇啊冇啊，Danny。係而家直頭可以一有冇齊。知先？ 3、2、1 ，Danny 哥。 Sorry 啊 Will，佢哋抽牌方面有少少問題。盡咗力，抽得唔好，佢抽得唔好。盡咗力。我抽，快啲求其嚟。梅花四。梅花四，我24號，24號對3號。 24對3，24冇見到自己啩？熟唔熟啊？唔熟。未見過，死啦，大鑊。哇！哇！喂，全部都打嗰啲咩親人牌定係點？嗱我哋左手面嘅pair 咧就係呢個 Howard，咁右邊咧就係陣間再介紹就係我哋嘅祖師爺阿 Ed 啊。啊，有印象 Howard 係佢近年係咪多喺台灣打比賽？唔係，佢近期係周圍都有打，周圍都有打真係真係係真係。咁點解咧？佢近期係上分上得好犀利啊！係上分上得好上分上得好犀利。真係講真嘅，因為佢嗱，首先可能你哋唔識佢啦，咁我就介紹。佢而家喺香港咧，佢係有搞一個協會係專搞 MTT 嘅，咁就都多人參與，都搞得幾好嘅。同埋佢自己手 pair 都打得，我覺得啦係打得幾好嘅。即係有貢獻之餘，又有一個投入。熱愛撲克，仲有一表人才咯。係喎，望落好斯文喎個樣，同埋靚仔係咯，喎，係喎，鬥樣應該贏少少啊。唔係阿 Ed 靚仔啲，係咪啊？右邊嗰個右邊阿 Ed 咩嚟㗎佢？哦，喂 Ed 啊，喂，我哋全部都好熟喎呢個，識咗幾多年以上啦呢個？我識咗30年左右。由細到大由細睇到大係咪？由細睇到大。睇佢打牌睇到而家。我哋不如聽下茶姐講下 Ed 董先啦。以前跟佢學咩 game 㗎？我跟佢學牌牌啦㗎。同埋阿約約呢個人，佢好似係贏過嗰啲獎杯，可能係多到係擺唔你晒拜唔拜到㗎佢？佢係健力士，健力士有一個紀錄保持者嚟啊嘛，有一年紀錄保持者。
你就咁佢個成就係非常。不過陣間呢個可以慢慢討論，因為一定都又係去到好後呢單嘢，又係去到好後啊！你哋有冇人會唔揀係 Ella 呢單嘢？唔係，如果我喺左邊，佢咪賴咯。咁冇辦法，未出到未出到咁即係 Horace 唔好彩啦。係，因因為我哋太熟啦，而且佢係一個長輩，佢各樣嘢都係略勝一籌。偶像級。係咁，我哋而家投得未啊？嚟左邊 Horace， Horace，右邊1、2、3。全票係咪梅花？紅心4，我係14號。梅花10，梅花曬30， 30 14對30啊，14對30。 14對。睇下開個14出嚟望下。 14係。哇！靚仔嘅。我已經投得啦。哇！呢個一定係。哇！呢個你知唔知係又低調，而且又好強？係啊，食神嗰句出咗嚟。我想問下，好型啊！紅心4係邊個？好型，紅心啊！紅心阿 4 Wing，調翻轉。阿 Wing 啊！你知唔知係好多細路仔嘅偶像嚟？好嚟了。啊係細路仔。好，我知介紹翻先。左手邊方係顏教卡啦，我識㗎，呢個5我識㗎。咁啊，右手面就係阿 Wing。阿 Wing 都係人都識㗎。係啦，咁阿 Wing 又應該未必係人都識，係比較低係佢好低調比較低佢調帶數萬人警嘅。一定係啦，係可能啲細路仔啲即係啱啱出嚟打撲克嘅未必識佢啦年輕啲嘅係啊。但係你只要可能碌過2-3年，你一定知佢係邊個，係因為佢打嘅比賽由我以前出嚟打，可能1920年佢已經係開始贏 ABT 啊，跟住佢而家已經喺 Triton 上面係好出名啊，即係一個好高額嘅玩家咯，好唔係後起啦，已經起晒㗎啦，人哋知唔知啊？大家仲後起起到係人都識㗎啦，其實。佢年紀唔大啊嘛，問題。係啊。係，咁咪就係年青有為咯。如果呢個世界即係香港冇 Danny Tan，可能佢已經就係頭1頭2嗰啲咧，係咪啊？哇！你又攞掟出嚟比，真係喎！但係講真，因為香港嘅最頂尖嗰啲人才太多啦。我好肯定嗱，亦都係有啲前輩咧，曾經我哋喺度討論緊一啲最頂級嘅牌手，嗰位前輩咧係我哋啱啱有討論過嘅前輩，佢都直接已經話阿 Wing 係好頂級。阿 Wing 喺我心目中係數一數二。係啊，我覺得阿 Wing 係好強。咁我梗係冇資格講啦。咁但係阿 Wing 喺我心目中都係受萬人景仰，真係咁都係好強。啱，好彩有 Danny 頂住。咁真係啊！如果唔係，我真係佢可能係嗰啲咩坐幾望一嗰啲嚟。係啊，冇計啊！坐一望一係咪？係喂，咁唔好令到左邊好似冇乜討論咁樣。顏教都出名㗎喎。顏教你哋熟唔熟？顏教係一個叫做 KOL 嚟㗎嘛。我同跟住佢出名係捉棋。係佢係打機㗎嘛。佢係打機先㗎，佢係打機派㗎。哦，即係自己有另外嘅專長。即係我同佢嘅 connection 係唔係？喺呢度同佢打機㗎。有佢打機定好風趣㗎。捉棋。捉棋，捉棋。你問我嗱，我對顏教嘅認識咧，我印象佢贏過1年嘅 APT Main Event，好似第二 freeway top 咗啊嘛，喺韓國仁川站。同埋佢每次有佢在場嘅比賽，我都係可以溫得好啲，所以我好中意。即係佢旺你啊！佢好肥啊！唔係佢旺，唔係佢旺我。佢旺你。佢同我冇同台，冇同台。即係你冇份贏佢嘅。冇贏佢，襯佢，但係佢就旺你。佢就唔知點解同我好投契嘅喺嗰個位。係啦。咁樣。不過就冇辦法啦。咁嚟啦，我哋差唔多要下一個定論啦。我哋會揀左邊就係顏教啦，右邊就係 Wing。冇辦法。好，我哋而家嚟投，好諗定未？準備1、2、3。要咁講，其實顏教係佢實力都高㗎，但係真係拍阿 Wing 咁冇辦法輸咗。冇辦法。係咯。紅心煙係11號。 11。 27。11對27。 11對27。11對27。真是我開得幾真出嚟。哇！左邊係咪紅心煙啊？係。紅心煙係阿子柔係好紅心煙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子柔。咁就右手面就係 Leo Pan，我哋大家好多人都識㗎。如果打開撲克，係啦，咁喺香港都打開比賽嘅。我諗大家咧有啲唔係好熟 Leo 嘅，因為咧你哋冇同阿 Leo 傾開偈咧，你會覺得佢可能有時會有啲嚴肅啦。但係其實咧，佢都好分裂㗎，係啊，正常咯 nice 咯，樣子比較嚴肅。我試過真係喺打比賽嘅時候咧，佢行過咧，我哋係可以廢話連篇好耐啊！可以。其實你咪係你多廢話啫。係我係，但係 Leo 係可以同我困到㗎，係可以同我困到。咁如果排技上咧，比較排技上唔使講啦，之後就算啦，都係掃地。我係算啦，我之後唔知啊。好彩你個樣好少少咋，你而家我又加翻分啦，幫你係咪啊？之後真係靚仔。係。但係我哋而家直接仲有冇嘢比較？我覺得因為下一關係咪都見到佢㗎啦嘛，咁我哋就直接投咗先咯。我哋可能同佢熟少少咁咯，係就係贏咗少少馬鼻嘅啫。如果唔係，你贏都冇啊！你講，知唔知啊？投唔投啊你？我投埋咯。投埋啦，唔通佢投右邊咩？哇！你真贏硬㗎，你以為自己？係啊，你覺得自己贏硬啫？因為無啦啦俾人2票輸，快趕收工啊！葵扇8，葵扇8係8號仔，8號對25。8對25， 8對25，睇下邊兩個先。 8對。哇！有條鏈喺手喎，好似。哇！喂！
面頭嘅呢個。喂，講個見到自己嘅喂，有呢個薯薯地喎喂。喂，有邊個選乜邊個嚟？我想問下介紹下先。梅花唔係邊個啊？梅花唔得喂，做咗嘉賓見到自己嘅，我我贏面高唔高啊？我會有少少驚。其實不如介紹咗你我哋首先左手面嘅朋友咧就係金手鏈嘅得主嚟嘅，呢個係。唔係呢個，等你介紹啦。陣間先至再介紹。你叫我介紹左邊定右邊？左手面嗰個。哦，左邊呢一個係佢係嗱，大家而家望到張相，佢係喺一年嘅 WSOP，即係我哋嘅世界賽入邊，佢係贏咗一個 Mix Game 㗎，好似 Mix Game 係啊，冠軍贏咗條金手鏈，好似係香港即係頭幾個贏金手鏈嘅人咁樣。同埋佢嘅菠蘿係好勁啊！菠蘿大菠大菠蘿好勁啊！哦，即係 Mix Game 係非常純熟。Mix Game 要贏第一好難㗎喎，好多隻 game 混合埋一齊㗎喎，你叫我求其玩一隻我都唔識。運氣同實力嘅。運氣與實力混合晒。咁阿思熟坐下坐下玩都係啲後生嘅 player。喂，但係右手邊嗰個咧？喂，右手邊嗰啲你揀緊我以為再贏啲右手邊嗰個掃地咯。右手點會掃地啊？哦，執頭嘛，贏到掃地，掃到。其實右手面嗰個麻麻地嘅，講真。真係唔得。邊個爭啲咯？你計又爭啲咯，你睇戴住副眼鏡又眼超超咁。同埋近期右手面嗰個排手咧，由佢嗰個本身攣毛嘅頭髮轉咗做直髮啦。得唔得啊？真係薯薯地嘅啫。樹咗啊！攣毛好啲。但係點解我好似有少少信心咁？你又話？嗱，認真嘅。你哋係一個友情牌，冇友情㗎啦，同佢呢啲人唔會做朋友啦，都係嘥唔可以做朋友。係咁，你會用一個咩角度去？我而家就講啦，嗱，如果講大牌嚟講咧，呢個人就麻麻地嘅，啲牌技差唔多，但係佢玩 board game 幾好嘅。我同佢玩驚爆倫敦嘅時候，佢有啲料到嘅。咁所以我哋開始投票啦，好嘛？好，嚟，最頭嚟，左邊就係阿樂，右邊就係 Dicky 仔啦。好，嚟準備，1、2、3。喂，你係燕仔，喂，我估唔到你唔俾我贏一下喎，衰仔，4-1，你特登㗎定係？一定唔可以。你預我一定贏啊，大佬，好。紅心5係先4號。紅心5係15啊，係咪真係？紅心係15。 15先啦，15係邊個啊？4同15啊？4同15啊？4。哇！喂，咁型嘅嗰個邊個嚟㗎？哇！哇！好癲喎！喂，邊個抽㗎？哇！阿尖再見。哇！喂，真係棘喎你咁分翻先，樣。紅心係邊個啊？哇！紅心係阿 Phil。喂，好難搞喎！你拎啲戰神出嚟同你打，你自己斷正嘅啫呢啲位，好大力我 feel 到你㗎。我哋講一講右手面嘅朋友咧，就係阿 Phil 嚟嘅。真係好難贏。咁左手面就係阿 Phil。好啦，咁介紹下啦，唔好講阿尖仔住啦。阿 Phil 佢係一個加拿大嘅選手，佢本身係加拿大，你知唔知？係佢香港 mix 加拿大，跟住佢係一個我哋前輩級嘅牌手啦。佢打牌嘅技術當然係非常精湛，非常係極度頂尖啦。係啊，咁佢大賽嘅經驗都唔少啦。咁左邊呢個咧？左手面嗰個，你介紹下，識唔識㗎？唔係好使講啊。識唔識㗎？嗰個其實都係㗎啦。唔係喎，但係佢近期有少少成績㗎喎。你知唔知我哋而家拍攝當日佢贏咗一個比賽，佢唔夠24個小時㗎啫喎，啱啱。係佢符碌啫嘛。咩嚟㗎個比賽？有靠個咩 MGM 啊？係全靠我眼湯啊嘛。好彩幫手嗌牌啊！你聽。因為講真嘅，大家都知阿 Tom 教我打啤㗎嘛。係。其實阿 Tom 冇認真地教我打啤，佢最主要係教我甩牌先。咁我琴日係咁甩 A。琴日係咁甩牌。咁你琴日贏咗一個咩比賽啊？琴日贏嗰個係5800咯，澳門嘅美高梅嘅比賽，贏咗第一，有幾多錢啊？30幾咯。有冇40？ 30幾啊？本身有40，但係我哋 ICM 哇，咁好威咁喎！你好似而家。冇講過。咁你對上嗰個再贏一個第一係咩嚟㗎？嗰個就 APT 咯，威啲啲咯。唔講㗎啦，唔講㗎啦。嗰咩球員贏百零萬嗰啲啊？係唉，要知嘅人就知唔知就算啦。好，我哋兩個已經比較咗佢哋即係各樣，即係佢哋嗰個成就都係非凡啦。但係如果心裏有數嘅話，或者你睇下中意邊個多啲，我覺得有機會贏嘅。冇啊，喺我眼中都係阿 Phil 啊。係阿 Phil 係真係前輩級，但係我哋都會有一個友情分㗎嘛。好嚟，準備1、2、3。阿 Phil，阿 Phil 晉級咗啊！阿 Phil 晉級咗，你自己斷正啦！你做咩事啊？呢度3隻右手，阿 Phil 贏，阿 Phil 贏，3比。好，你哋抽，求其揾兩個抽。梅花白，紅心88同1828。哇！嗱，我想講，喂，睇面上，呢兩個特別啦，係家俊嘅對決啊！係啊，撞名撞名。喂，咁香港只能有一個家俊嘅啫喎，呢度呢一 round 嚟計。係我哋最喜愛排的家俊。哦，真係冇介意。呢兩個好難揀。我應該揀到，因為我兩個我哋未介都識嘅。紹嗰個人，哦，我哋介紹翻先，介紹翻。我哋左手面咧就係追身淵啊，追身淵就係阿袁家俊啊。哦，家俊。咁啊，右手面就係右手邊咪家俊啊，係咯，就係叫家俊。右手邊家俊。係啊，徐家俊。係啊，徐家俊啊，咁就
我講一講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呢兩個我都想講一講啊。咁阿 Jason 就係我一個好好嘅朋友嚟嘅，同你 friend 啊嘛，好 friend 嘅。咁佢就有著名嘅 Teal Poker 就係佢發明嘅。Teal Poker 係咩嚟㗎？即係就係好挑啊！人哋 WhatsApp 無啦啦係要 call 我咁樣嘅。我即係佢好挑，係啊，好挑啊，好挑嘅。但係會唔會影響到打牌㗎？唔會，但係純粹挑。佢純粹因為佢直接翻香港啊，佢影係啊唔到啊。因為即係自己走埋就走啊嘛，自己走埋。一爆走真係翻香港。咁另外嗰位家俊咧就係家俊呢個係秘密嚟啊，真係唔係好多人知嘅。佢做咩事咁啊，而家同大家講，佢藏毒。我係繼阿 Tom 之後，曾經有想拜過師。嚇！真㗎，你你叫佢教你打邊爐定咩啊？教我打 A 機嗰啲咯。 A 傾傾。係啊，係啊，真係。哦，即係幾年前，又係打機㗎。即係幾年前啊？我諗有1年前啦，我係想真係我係曾經係專登嗌佢出嚟食飯，問佢即係想拜師嘅，係真係學費啊？唔知咧。學費內容啦，唔講費內容。咁就兩位我都係好中意嘅朋友，係，但係就冇啦，一定喺我眼中一定係家俊㗎。我都係兩個都係家俊，所以我咪講家俊咯，家俊都熟，點都保你有16強啦，衰仔，嚟啊！準備好未？投1、2、3，邊個投咗左邊？得，我邊個投咗左邊啊？哦 ，Jason，拜拜。家俊贏。唔係喎，你哋兩個係 Jason。我哋兩個 Jason。3比2。徐家俊贏。佢先錄，佢先5對6，5對6，快靚正，快6廿1點。我都係大人物嚟嘅呢兩個。唔係細咯，因為啲大人物未出啊嘛。呢個都唔細㗎啦，講真。年紀唔細。哇！年紀唔細，講完出咗嚟即刻。哇！係先，我哋大家都好熟㗎喎，呢兩個玩家。左手面就係阿東。你記唔記得佢贏過咩杯嚟？HKPP， 我以為 Sparrow 杯，唔係 Sparrow 杯，唔係 Sparrow 杯，係 PPA，係 PPA。哇！咪介紹埋先，右手面就係哇呢個嘅 CEO 啊，近期嘅 CEO 啊，咁就係啊。咁就我哋講講阿東先啦，應該阿師熟㗎，阿東就。阿東係我同佢女朋友熟啲。大家都同佢女朋友熟啲。我都係同佢女朋友都幾熟㗎。但阿東都打咗好多年 poker。係啊，亦都打得好好。而且佢嘅牌風係好穩健，即係佢保守型咯，即係證明佢個人係真係好穩陣咯，可以俾到一個溫暖一個家。唔係啱啱阿 Dicky 講過啲即係嗰啲成就咧，佢都有一個好大嘅成就，就係曾經喺一個 APT 嘅 Ming 係打到第3名。係喎，2023年我記得。2023年4月幾？我記得，因為我有份貢獻2、3槍嘅，大佬點唔記埋咪年份啊，大佬。喂，咁我同阿東好老友嘅，咁右邊嗰個咧？喂，咁就一定係超級前輩級人馬，一個 poker 鋪中鋪啦，又係前輩級嘅一個比賽選手。咁但係就冇辦法，我哋呢個位就一定係主觀㗎，我哋就係主觀。唔係咁，但係我唔知你點解。唔係，我覺得咁 King Moon 嗰個成就都大概以前係一定大啦。佢最出名嗰個係咩杯啊？紅龍杯啊嘛，紅龍杯咁係咯，佢係總之係一個好頂級嘅撲克牌手咁樣。佢個紅杯係連綠茶冇留意 MTT 都知。聽都聽過啦。食咗好多年。咩樓下送外賣都知啦，呢啲。拎過啦。係啊。即係有見咩？你唔係紅龍 King Moon 咩？係咯。係咁兩個嚟講，我哋今次隨心啲諗下，揀邊個？一左一右。左手面係阿東，右手啱都隨心嘅。右手面係 King Moon 啊！嚟，準備1、2、3，數手仔，4比1。阿東，因為我哋同阿東可能係啊，真係少少啦，叫做。好想同阿東㗎啦。如果你排技你輸一格嘅細佬，知唔知啊？唔緊要，保你。第一輪嘅最後講啦，哇2-2喎。2對22。第2對22，2號係哇阿湯仲未出嘅。阿湯係咪俾人收咗啊？哇！2對22啊，22。仲有邊個啊？哇！好，我哋講一講左手面就係 Stephen， 就右 Stephen Lai 啊 ，Stephen Lai， 右手面就係 Elton John，兩個都係我哋嘅香港poker圈嘅前輩。係啦，咁 Stephen Lai 佢最出名當然係佢係 PPA 啦 ，PPA 嘅其中一個創辦人啊嘛。係啊，係而且佢都係一個 Nice 嘅前輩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都要講，我覺得係介紹咗阿 Stephen 先啦，跟住因為陣間 Elton 就轉頭先講，都係阿師講晒㗎啦，咁就我哋介紹多少少嘅 Stephen 啦。咁阿 Stephen 咧，其實佢平時你見佢有主持啊各樣嗰啲咧，其實全部都係做得好好嘅，同埋佢係真係好有經驗，同埋係好有心去發展香港嘅 poker 嘅，係啊，咁所以係好
真心 respect 嘅，真心 respect 嘅。咁就但係無可奈何就到阿師啦 ，Elton 真就咁 Elton 大哥就最出名應該係贏咗 One Drop 嗰個比賽，你都知㗎嘛？都係啊，成名作啦，你當係係啊。咁再加上其實 Elton 真作為一個即係撲克。佢都做好多公益事業嘅，我而家驚大家都唔知呢啲嘢。佢做好多公益事業嘅。哇，可唔可以講少少？哇，講嚟聽下。你哋呢啲要 Google 揾，我都唔知佢做咗啲咩公益事業，但係我知佢做好多嘅。係啊，咁即係哇，咁心地好善良喎。係啊，咁都好善良嘅，回饋社會對我哋都好嘅，所以係心。你好似好驚講錯嘢㗎。冇，點會咧？係肺腑良心支持。大哥喺我心目中亦都係同其他嘅大神係唔係佢係直提大神中大神啦，又係頭幾嚟嘅。香港 number one 啊！係啊，冇啊，即係呢個都係陣間可以再慢慢討論㗎。我哋總之係頭幾啦，頭幾嘅到時再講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要投啦。左手 Stephen，右手 Elton，右邊一、2、3，冇辦法啊！呢個真係冇啊 ，Stephen 預咗個強，冇啊，太強啦個對手真係。剩翻最後兩個，加專業。哇，好緊張！最後第一輪嘅最後，第一輪32，紅心3係13。嚇，係咯冇。呢個幾靚仔呢個，爭咁啲。哇！喂，要打，係咪打咯？打到㗎，喂，真係打到。呢個神仙打架喎！喂，嗱，我哋介紹，咗左手面係阿 Tom，咁右手面就係 Ivan。咁我哋不如介紹咗等冇咁熟嗰啲介紹佢先啦，好唔好？阿 Tom 你係咪冇咁熟啊？梗係唔熟啦，呢個麻麻地係嘛？手氣打得咁差，咁又爭咁啲咁，但係啦。但係佢喺嗰個場好似冇乜人去到喎，你睇嗰個場 Triton 掃地啫，佢都入去掃下啲籌碼。即係借啲意上去咁樣嘅啫。借啲意玩下籌碼啫，玩下籌碼，掃即係普普通通啦，麻麻地啦。你哋覺得咧？我熟阿 Tom 啊，隔離嗰個我唔係好熟，佢係咩？Ivan，我聽講佢係以前佢已經係一路都關咗好多年撲克，佢係喺澳門一路打咗好多年，咁佢可能近唔知幾多年開始啦，佢就專心投入周圍四處出去各個打比賽咁樣啦。但係都好老實講，都好多成績㗎。講香港你要數鋪咧，一定會數到佢嘅。有佢一定有佢，一定有佢。打得超級好。都唔係好熟咗咁咯。咁阿 Tom 都唔算後起之秀，都係可以同佢嚟一個 battle 喎今場。我覺得有得困，但係因為我驚阿 Tom 直接 year one 俾人 foul 咁我都介紹多少少啦。咁其實咧，佢係一個遺言嚟嘅。係啊，遺言幫佢遺言下先啦。我驚佢一彎就爆啊！你驚我定頭係咪？唔係啊，我都預咗㗎啦。轉頭睇下投邊個咯。係咯，咁阿 Tom 咧就係一個90後嘅牌手嚟嘅，咁就我諗如果近期你行出街打嗰啲細細地嘅場咧，聽到啲小朋友行過都話。我第時我要做阿湯咁樣噶，真係近期有啊。咁出名啊而家？一般料咯，大家嘅夢想啲咯，係咯，兒時夢想嗰啲咯。咁所以就好啦，咁但係我都係投 Ivan 㗎呢單嘢。準備嚟啊！左手阿湯，右手面 Ivan 啊！準備嚟啊！睇下你隨心覺得邊個好啲，左邊阿湯，右邊阿 Ivan。3。OK，4-1。阿湯得我同一個最唔熟嘅 Ivan 㗎。好嘢啊你，咁都打得贏！哇！師徒對決啊！阿 Ed 係做咩啊？你中意咗佢啊？我哋今日最喜愛牌手就係。